179以上交樓先有浴缸。唉，139點解冇浴缸啊？前往第一個博子嚟拍綠城江山和名嘅179呢個單位嘅，大家有福氣啦！睇下呢個係屬於179嘅單位個示範樣板間，創意樣板間。我哋從頭開始講，好嘛？呢個就係179單位嘅專屬電梯廳啦。喺呢度出嚟到呢個位，係一個22平方嘅電梯廳前院吓。不過呢個發展商咧，其實都好似龍香三重嘅樣，封埋落地玻璃窗嘅，採光面會足啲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嚟到呢個位都係屬於呢個電梯廳前院嘅位置，而且呢個位咧，佢都係落地玻璃窗嘅。所以呢個北面嘅電梯前面咧，採光面非常之足嘅。呢個就基礎層啦。基礎層個特點其實喺呢個位你就睇到出嚟。嗱，門口出嚟呢個電梯廳呢個位，自然通翻嗰個北向露台嘅，好長，好似係9.4米啊。跟住呢個位係入去係餐廳位嘅，呢度係廚房位嘅，9.4米嘅長度，挑空嘅。9.4米長度，嗱，再睇翻啊，轉個角度睇翻啊。不過呢個門咧要自己改噶吓，發展商咧係創意樣板間，企呢個位其實交付嘅時候係個實牆嘅。如果你需要咁樣改，你可以打咗佢，但係交樓俾你嗰時係呢度係冇門嘅，呢度要提醒翻啦啊。入到呢度嚟咧，呢個位係個玄關嚟嘅，呢個玄關都係做到封嗰個木板交付嘅，咁交付嘅時候呢個位都有排嗰啲鞋櫃，交付都有嘅，只不過唔係呢個色吓，呢個係179方基礎層嘅創意樣板間吓。客廳開關7.2米，層高3.15米，得唔得？呢個色調創意樣板間吓，佢交樓標準唔係咁嘅，交樓標準同樣有封嗰啲木牆板嘅，但係唔係咁用。嗱，基礎層南面又有個陽台嘅，大家睇到南面係睇翻陽台景觀嘅，只不過咧係封咗陽台嘅。如果唔封嘅話，其實呢個位都去到6.4米嘅長度啦。7.2米，唔好意思講錯咗。咁我睇翻呢邊啦，客廳位啦，吊埋頂裝埋空調嘅。餐廳位，哇！呢個餐廳真係好闊落，呢個餐廳位同呢度位到呢個位都差唔多去到5.8米，跟住廚房位都好大嘅。呢個就係餐廳位啦，3.15米層高。北面呢個位置咧，如果基礎層咧，呢個位出去就係個好長嘅陽台位、露台位啦。廚房大啲嘅，大家睇到廚房，不過創意樣板間啦吓，佢廚房都比較闊落嘅。廚房係咁樣嘅，如果係交標嘅時候，呢度有個門咁樣關翻落嚟嘅，到呢個位嘅啫。呢個係創意樣板間，所以佢重新去設計咗嘅。廚房嘅交標都非常之高嘅，洗碗機啦、燃氣灶啦、三壓燃氣灶啦、自動升降嗰隻抽油煙機啦、洗碗機啦，同埋呢啲智能少少嘅洗菜盤啦，得唔得？呢個戶型咧有個亮點嘅，門口一嚟呢個位咧係有一個叫做儲物間嘅，嗱。有個儲物間嘅，平時擺啲衣櫃啊，擺啲酒啊，擺啲平時冇點用啲嘢咧，係 OK 嘅。嗱，睇翻啦，第一個房開始睇房啦。呢個房咧就係長輩房啦，17個方左右。179嘅房間咧就會大啲啦，比139房間就真係差好遠。嗱。佢呢個房嘅廁所唔係暗廁噶啦，因為呢個位係有個窗嘅，朝南向嘅。呢啲睇到嘅基本上都係交標，智能馬桶啦、洗手盆啦、吊櫃啦，呢啲交樓嘅標準用嘅牌子都比較貴嘅。跟住涼霸啦等等都有晒嘅。呢間就係長輩房啦，就係個客廳入嚟嘅左手邊嘅長輩房。我哋去睇翻其他間房啦。睇埋其他間房啦，好唔好？嗱，餐廳位出去個露台，哇，真係好闊落，採光面真係好足，所以基礎層係 OK 嘅。嚟到呢邊啦，
呢個位咧就係客廳過嚟嘅右手邊嘅第一間房，佢都係一個套瓷，因為呢個係4+1，四圍3個套瓷個格局啊。呢邊係朝南嘅，睇小溪叢林嘅。但係呢個廁所都係暗廁，唔知你接唔接受到啦？因為呢個位係冇窗嘅，只有一個抽風機換氣嘅啫，所以呢個係暗廁。跟住呢啲護牆板咧，佢到時候都有嘅，只不過唔係呢個色系，佢交樓嘅標準會高啲嘅。睇翻這間房啦，睇埋呢個公共洗手間先啦。乾濕分離啦，洗手盆啦，跟住吊櫃啦。呢間房就係北向細細地嗰間房啦。呢間房就細咗啲啲，畢竟係179嘅面積。嚟到主人房啦，呢個主人房咧就已經80%嘅人係挑唔到毛病噶啦。如果真係要挑下毛病嘅話，可能就係面積冇想象中咁開容咁大咯。呢個位其實交樓俾你嗰時係空嘅，依家發展商將呢個做翻創意用品間做埋衣櫃嘅。睇埋廁所先啦，呢邊係廁所，有浴缸噶啦。綠城江山和名179以上交樓先有浴缸。139點解冇浴缸啊？不過139嘅積數細，擺唔到落去。雙洗手盆做埋吊櫃。呢個主人房嘅廁所位夠大噶啦，夠靚仔噶啦，又都唔係暗廁。紙能馬桶，跟住洗沖涼間，浴缸有噶啦，夠闊落噶啦。睇埋個床位啦，都係屬於270度嗰個落地玻璃窗嚟嘅。呢位係落地玻璃窗啦，呢位係落地玻璃窗嘅吓。其實呢個主人房嘅空間係點講咧？佢唔係闊，佢係長。大家有冇睇到啊？佢係長吓，佢長度去到5米幾嘅，由呢度開始到呢個位係5米幾嘅。佢係長，同其他個4代住宅170幾個設計唔同嘅。大家可以從呢個角度去睇睇。呢個床頭位從呢度到呢度，我仲可以擺張台，整埋梳妝台，擺張沙發都 OK 嘅。呢個位先係做衣帽間、做衣櫃嘅地方。跟住過嚟呢個位先係嗰個廁所位，你哋鍾唔鍾意啊？滿唔滿意啊？跟住出嚟呢個邊，我哋再從呢個角度去睇多次啊，好嘛？行出嚟啦，179嘅質素夠噶啦，179還是可以。即係挑個毛病就比較少啦，但係你去到119、139啲單位咧，真係好考驗你哋接唔接受到佢。但係講時講下，呢個樓盤嘅4代住宅嚟講啦，佢個會所係靚嘅，佢花園係靚嘅，會所係夠大嘅，就各方面都好，外圍景觀各方面啲嘢都 OK 嘅，位置靚嘅，唯獨就係細單位咧，佢個積數使用率係低咗啲，冇有當初發展商講嘅嗰種使用率，去到145%，我覺得冇嘅，應該都係同龍香山上嗰個使用率差唔多嘅，去到130左右啦，因為佢119啦、139，佢係冇浴缸嘅，廁所細啦，房細啲嘅，嚟到179個積數咧，還是可以接受啦。只可以講佢主人房個位咧，就係長，佢唔係闊咯。大家鍾唔鍾意？如果你哋關注緊綠城江山和名嘅，記得揾大衛幫手啦。呢個樓盤其實對於我嚟講咧，我會將所有問題都會話你知。我唔係話經常拍綠城江山和名咧，就一定要 sell 綠城江山和名。我都希望所有關注大衛嘅粉絲朋友啦，通過我，可以更加客觀咁知道每個樓盤嘅優點同埋缺點，接唔接受到，你哋再考慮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179嘅用品間，創意用品間交標唔係咁樣嘅。拜拜。中山買樓記得揾大衛幫手。